新聞台。8號風球現正生效，預料會至少維持去到聽朝嘅6點。泰國憲法法院下令暫停總理巴育嘅職務，直至就佢任期嘅釋憲案有裁決。中韓建交30週年，習近平同尹錫悅互致賀函，加強合作。各位歡迎收睇國際最前線，我係陳書君。呢一節先睇下8號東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，預計8號風球會至少持續去到聽朝嘅6點。強烈熱帶風暴馬鞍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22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8公里，大致係移向廣東西部沿岸。隨住馬鞍逐漸靠近廣東沿岸，本港離岸同高地吹烈風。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，馬鞍聽朝會最接近本港，喺本港西南偏南大約200公里嘅範圍內掠過。預計本港聽朝初時會普遍吹烈風。咁隨著馬鞍逐漸靠近廣東沿岸啦，香港嘅風力有所增強嘅，離岸同埋高地又間中吹烈風嘅。咁受風暴潮嘅影響啦，同埋正值天文嘅漲潮咧，鰂魚涌嘅海水高度會喺聽日朝頭早5點到9點期間就比正常升高1米左右嘅。咁海水上漲可能會引致低窪地區出現水浸嘅。杏花村入夜之後，風勢明顯增強。海面不時有浪拍打上岸，樹木吹到左搖右擺。海濱長廊安裝咗擋水板，預防海水倒灌。居民都做足防風措施，喺窗貼咗膠紙。岸邊就有人影相，佢仲帶埋測風儀嚟追風。特登過嚟，我住九龍東啊，自己係好中意追風，從細到大都未驚過颱風，唔驚，即係頭先我自己都濕晒。佢未睇過，咪同佢睇下咯。係啊，我一次都未見過。睇過就算㗎啦，即係都差唔多啦，望一望。食咗飯啦，食咗飯係啊。不過睇一睇過就 OK。今次就似係即係打到正咁樣咯，係啊，同埋都好大浪啊！住喺杏花村真係唔容易，好容易。真係再大浪啲啊！真係湧咗入屋企啊會。而家同事黃展希咧就喺杏花村㗎。嗱，天幕見到你嗰邊都幾大風大浪喎。係啦，咁咧其實我而家就喺杏花村呢度啦，咁見到咧其實即係越夜嘅時間咧，個風力係增強咗，而且明顯咧嗰個風係有個強風持續咁吹埋嚟㗎。有陣時唔小心嘅話咧，人都會企唔穩啦。咁咧頭先咧都有啲警察就嚟到岸邊啦，咁就勸啲市民離開㗎。不過咧，我哋而家都仲見到啦，喺岸邊其實咧，而家都仲有好多嘅市民咧，就係喺度觀浪㗎。咁咧，亦都見到即係我哋海面上面咧，其實都有唔少白頭浪咁不停咁拍打翻上嚟岸邊啦。咁咧，天文台咧，其實咧就都一直都係呼籲緊，即係呼籲市民啦，就盡量遠離岸邊，去保障翻自己嘅個人安全㗎。我哋咧會繼續喺現場留意住最新嘅情況，交翻俾你先 ，Vincent。好啊，唔該晒，你都小心啲啦。港鐵話列車、輕鐵同巴士服務會逐步減少班次，荃灣線、觀塘線、港島線每5到10分鐘一班，東鐵線、屯馬線都係每5到10分鐘一班，東涌線同將軍澳線班次就比較疏。九巴宣布日間路線會喺夜晚10點開始陸續停駛。深宵同通宵路線會暫停服務，而龍運巴士 S1、S64 同 N64 線會維持有限度服務。城巴新巴所有日間路線會喺夜晚10點開出尾班車 ，S1 線會提供有限度服務，所有嘅通宵路線都會暫停。泰國憲法法院頒令暫停總理巴育嘅職務，直至任期釋憲案有裁決。巴育話尊重法院嘅決定，停職唔會影響政府工作。
副總理巴威就出任看守總理。郭慧儀報導。示威者喺曼谷由民主紀念碑遊行到總理府外面示威，要求總理巴育落台。泰國憲法法院9個法官星期三一致同意受理反對派議員就巴育任期提出嘅釋憲案，並且以5-4一票之差下令即時暫停巴育嘅職務，直至任期釋憲案有裁決，預計需要幾個星期。巴育可以喺15日之內作出回應。政府發言人話：巴育尊重法院嘅決定，唔會影響政府工作，呼籲人民尊重同埋唔好批評，以免造成進一步分歧。憲法列明總理嘅任期唔可以超過8年。呈請方話